創業定打工呢？創業低同事，因為呢個唔啱，第二個咯。咁成間公司咁大，我唔係得佢一個。但係老細得一個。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薛詩啊。唔知你嘅 dream job 係啲乜嘢呢？係要高薪厚職，有 work-life balance，定係唔使湊老細，自己做老細呢？我哋一於去問下啦。Let's go！你哋係做咗幾年嘢啊，定係啱啱畢業㗎？做咗幾年？輕輕鬆鬆 hea 一世嘅工啊，定係高薪厚職，但係搶到不得之了咧？輕輕鬆鬆，輕輕鬆鬆啦都。都係輕鬆嘅，點解啊？高薪厚職喎，好大壓力。係睇嚟有啲經歷啊。太搶都真係揾咁多都享唔到啦，搶到爆，搶到爆。搶到爆，點解啊？輕鬆唔好咩？因為即係有挑戰性，輕輕鬆鬆。輕輕鬆鬆，因為而家已經好長。因為而家講求呢個 work-life balance。西老細，係老細。西老細，西老細。因為老細正常都係西嘅。估唔到你年紀輕輕咁有先見啊嚇！係咯，同事你好多時候要 work 一齊 work，哦咁同埋你通常建立啲良好嘅關係都同同事先，即係你唔會一嚟就同老闆建立關係，所以好同事緊要啲。即係同事嘅問題就係，我諗如果職場上佢陰你一度咁啊死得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老細係咪都要 meet KPI meet goal咁啊？係咪都係咁 demanding 啊？係咪？西同事咯，會。係咯，西同事啊。因為老細嚟講都始終做嘢係啦，咁我覺得同老細之間相處得好啲，點樣都好啲嘅。好難揀啊呢個西老細咯。咁同事一齊做嘢啊嘛，老細你唔會成日都見到佢，起碼大家都可以圍爐啊嘛。可以一齊嗌喺度呻啊，真係有聽過嘅自己有冇親身經歷？但係我自己冇出嚟。呢個係我朋友公司嚟嘅，有冇覺得好羨慕啊？咁當然有啦。請佢哋去泰國旅行咯。創業定打工呢？創業。點解呢？即係如果你打工嘅話，其實你哋去做嘅嘢會有好多唔同嘅嘗試。同埋創業就成功感大啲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即係真係一手一腳由所有嘢由零開始都係你自己去 create 出嚟嘅。想自己做啲嘢出嚟。係即係有翻一番事業，同埋即係彈性高啲咯。創業最大嘅困難係啲咩？資金同埋人力咯。你係咪擁有大學學位，對數學有住無比嘅熱誠？你係咪擁有流暢嘅溝通能力，可以獨立工作，同時都享受團隊合作嘅氣氛呢？咁你就係我哋揾緊嘅夥伴啦。Math Concept 旨在帶俾學生快樂學習嘅環境，引導同鼓勵學生學習。而作為回報，我哋除咗為你提供吸引嘅酬金之外，仲設有鼓勵你進步嘅績效獎金，仲有全面嘅醫療保險。喺呢一度，我哋會為你提供全面嘅在職培訓，令你喺教學路上不斷精進。最重要嘅係，你仲有機會成為我哋嘅分校老細，公司打本俾你開補習社，一齊同我哋創造更美好嘅未來。而且仲有27日學校假期同埋旅遊津貼等緊你嚟拎啊Math Concept 而家就揾緊老師同埋有潛質嘅分校老細，無論係打工定創業都啱晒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記得聯絡我哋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加入 Math Concept，開啟你嘅教學之旅。